早晨各位，咁呢，馬嘉烈今日呢就想講下相識滿天下，知心有幾人呢個 topic 啦。咁喺我哋嘅人生過程呢，真係會認識咗好多人，或者遇上好多人嘅。咁好似龍啟明師傅啦，我恩師啦，咁仲有我屋企人啦，咁樣有好多嘢呢就冇得話永遠嘅，因為呢師傅又走咗啦，係咪先？咁其實除此之外呢，有時啲朋友呢，可能我哋又到咗咁上下年紀啦，咁上下呢就會唔見咗一個又一個噶。咁呢唔知啦，咁直到現在呢，咁我一個好朋友阿鄭叻呢，我都仲未揾到佢。咁另外仲有個歡歡，冇所謂啦，我揾唔到佢就係好消息啦，佢就仍然喺我心度，希望佢生活快樂啦，開心健康啦。